亞洲人咧通常都唔會揀一個有小朋友嘅男朋友去拍拖嘅，咁但係我就選擇咗。Hi，我係 Carrie，歡迎嚟到法式事主嘅第5集。我同我男朋友一齊咧，其實就係買一同送一嘅，因為咧佢有一個12歲嘅小朋友。好啦，等我介紹下俾大家識先。Hi，係啦，佢就喺度打緊機啦，喺呢一刻。我都知道好多亞洲嘅女仔咧係唔會揀一個有小朋友嘅男朋友去拍拖啦，社會都會話好麻煩啦、好複雜同唔值得。我都曾經 post 過一個 Instagram 嘅 reels， 都有好多 comment 話唔好啦，千祈唔好。但係去到最後，我真係選擇咗同我男朋友一齊。咁琴日咧就我第一次見佢，咁其實我咧就好緊張嘅，我咧就唔識做人媽咪嘅，佢淨係識講法文，我咧就淨係識講英文，我哋幾乎咧就溝通唔到嘅。喺呢24個鐘入邊，佢會選擇坐喺我隔離，佢會選擇攬住我，佢亦都會選擇嘗試向英文同我溝通。因為法國嘅學校12歲嘅佢啱啱先開始學英文，我咧就聽唔明，但係咧我係感受到嘅。呢一刻我明白咗，我根本唔需要跟住社會俾我嘅標準答案去做，因為人哋嘅體驗唔等於我嘅體驗。如果你個心有啲嘢好想做嘅話，你就去創造屬於自己嘅版本，唔係複雜別人嘅過去，而係寫你自己嘅故事出嚟。如果你個心揀咗，就唔好驚其他人點樣諗，亦都唔好驚，所以唔行嗰一步。人生係屬於你嘅，所有嘅人乜都唔知，但係你自己知道你自己嘅嘢。咁就繼續 follow 我嘅Instagram，就睇下我同佢嘅相處會變成點樣啦。